各位觀眾午安，歡迎大家嚟臨香港文化博物館參加萬眾同樂幽默港漫格格趣展覽特備節目《香港新時代幽默漫畫家的創作日常》。今日我哋好榮幸邀請到3位嚟自香港動漫畫聯會嘅代表，分別係陳宇峰先生、蘇永康先生以及溫兆倫先生，同大家分享香港新生代嘅漫畫家點樣喺社交媒體以獨特嘅幽默角度，透過漫畫呈現本地嘅文化。掌聲有請3位。大家好，我係溫兆倫啦 ，Alan 啦，我係代表香港動漫畫聯會啦。咁今日好開心就大家嚟臨出席我哋今次呢個幽默港漫格格趣嘅最後一場講座。今日係要介紹2位我哋嘅特別嘉賓啦，John Chan 啦，陳宇峰先生啦，佢係叮當嘅漫畫作者，同埋就我成日都話大麻城，其實唔係。佢係蘇永康啦，咁佢係大麻城嘅原作者。蘇永康係佢嘅筆名嚟嘅，但係我哋就叫佢蘇永康先啦。咁另外有個同事阿 Luisa 咧，佢因為要幫我喺度做嗰啲 PowerPoint 嘅圖片俾大家睇，咁啊，所以亦都多謝佢今日上嚟幫我手啦。亦都俾啲掌聲，多謝今日到場嘅所有觀眾先，多謝你哋。咁其實我自己都有少少緊張，雖然做呢啲講座咧就應該冇乜緊張嘅，但係因為咧對住呢兩位漫畫家咧，我都真係有少少緊張，因為第一咧佢哋2位都係好少出席呢類型嘅座談會啦，甚至乎佢哋都係好少出席一般嘅活動嘅，因為平時佢哋都係好即係自己匿埋畫嘢嘅人。咁你見到佢哋作品係好經常會見到你哋，但係你好難見到佢哋嘅人嘅。咁佢2位其實嘅共通性都幾多。咁或者我都借呢個機會我簡單介紹一下先啦。一陣間我都係想由佢哋自己講多啲嘅。咁John Chan 咧就我哋識咗好耐㗎啦，我諗超過10年以上。但係我諗我同佢傾偈，今次算係認真嚟嘅，應該今日會係最長嘅一次。平時都係講工作幾句咁樣。咁當然佢嘅作品我睇好多啦。咁佢嘅作品當然大家最認識嘅就係叮當啦，叮當呢個漫畫角色啦。咁一陣間我哋會訪問佢，即係個角色點嚟點解有呢個角色John 佢本身其實係做動畫嘅，我知道開頭其實係做動畫開始先嘅。咁所以佢嘅背景都算係喺專業出身啦，同埋佢自己亦都做咗好多動畫短片啦，亦都攞過好多獎項啦。直至到係喺2010年嘅時候咧，佢就正式成立咗佢而家嘅工作室叫貓室啦。咁同佢太太咧係一個夫妻檔嘅合作模式。咁太太負責文字工作，佢就負責圖畫嘅工作。咁係一個好難得嘅一個組合，因為我認識嘅漫畫家入邊咧，夫妻拍檔能夠成功嘅係困難嘅嚇，因為都會唔容易，大家可以即係所謂有一個共同嘅創作目標喺度嚟，好羨慕佢哋啦。咁John 亦都有好可愛嘅女女啦嚇，咁亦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一個組合我感覺嚇。咁當然佢嘅作品就叮當就係佢嘅成功嘅一個IP 品牌啦。咁隻貓就有過度活躍症嘅。呢個應該係佢自己屋企本身係隻貓啦嚇。但係其實你應該有好多隻貓嘅。有嘅。其實啲角色都係嚟自啲我哋養嘅貓。最 original 嗰隻叮當貓仲喺咪度走咗啦。有咗啦，係咪？係啦，因為你2010年已經有呢隻貓噶啦嘛。咁而家已經2026年啦，即係成10幾年前啦嚇。咁所以都我估你應該係有好多隻貓噶啦，先後後嚇。咁當然你阿 John Chan 嘅漫畫最初其實喺 Don't Touch 度連載嘅，喺晴報Don't Touch 咁亦都喺馬來西亞嘅 Comic King 啦，中國嘅國村天漫啦，韓國嘅 Webtoon 啦有連載啦，亦都有3聯書局結集成書推出嘅。咁呢啲可能大家都應該有睇過，有留意過，咁所以就唔需要特別多介紹啦。咁就叮當亦都係獲得日本東京第4屆嘅 Asia Graph嘅特別評審獎。個動畫亦都喺日本播送電視台嗰度有播出過嘅。咁蘇永康咧就佢嘅 profile 好簡單嘅，我亦都上 AI 查過好多佢嘅背景咧，係查唔到啲乜嘢嘅，好少查到。佢都的確真係
少去接受訪問啦，少出嚟去見媒體啦，所以其實就冇乜太多資料。我而家都係攞翻一段佢自己俾我嘅資料嚟去介紹翻。咁當然我同佢都係嚴格嚟計，我哋認識咗唔係太耐嚇，但係就好好啦。因為阿蘇永康咧，就每一次我哋請佢邀請佢參加我哋嘅活動咧，佢都係好支持啦。就無論嗰個活動係大型細型，佢都係會支持我哋動漫畫聯會啦。咁所以我都一路都深深內心感謝你嘅。其實咁大麻城但唔需要我多介紹啦。而家網絡漫畫入邊咧，就係一個好受歡迎嘅一個漫畫角色人物啦，亦都有好多周邊產品啦。咁大麻城嘅角色就係嚟自於佢嘅2013年嘅一個Facebook 專頁係嘛？當時應該係 Facebook 嚟嘅，係冇錯係 Facebook 專頁。佢嗰個當時已經係叫賤人新世紀係嘛？係啊，冇錯。你因為係有本書叫賤人新世紀，係嗰陣時係叫賤人新世紀嘅，係後尾先改翻做英文，好似好聽啲嘅。哦 ，Cheap Century 嗰個後加翻上去嘅。OK，賤人新世紀好似比較難啲同點講啊？登大雅之堂咁樣咯，即係同人商業合作咁樣，譬如某某商場 call sofa 賤人新世紀咁樣，即係你好難無啦啦做乜賤人咁樣咧咁樣。係OK，咁一陣間我會有好多問題要問你嘅嚇。大麻城個角色咧，其實係2015年咧先正式出現嘅。咁就佢風格唔需要我多講啦。咁另外喺2018年咧，就多咗一個阿婆嘅角色出現。咁就係大家而家經常會見到嘅阿婆同大麻城啦。咁其實相隔都有幾年嘅。咁一陣間都會問。頭先我先知道，原來中間有少少故事關於阿婆呢個角色嘅。咁係啦。咁所以就兩位嘅簡介咧，我就介紹住咁多啦。因為今日我哋其實咧，我要解釋翻今日個座談會嘅背景先。咁大家有冇睇到我哋喺今次文化博物館入邊嗰個幽默嗰晚格格趣呢個展覽啊？有冇去睇過？如果有睇過咧，入邊你會睇到咧有11位漫畫家係我哋今次邀請嘅參展嘅漫畫家。咁其中就包括咗阿 John 啦，同埋阿蘇永康啦，佢兩位。喺入邊有佢哋嘅作品介紹啦，甚至有佢哋嘅原稿喺度嚟啦。如果未睇咧，我就好建議咧，大家一陣間就過去睇一睇啦。咁嗰度都係免費入場嘅。咁我哋今次呢一個咧係壓軸嘅一個座談會嚟嘅。咁成個展覽係舊年嘅5月21號正式開始，到今年嘅3月9號咧個展覽就完㗎啦。如果未睇咧，就快啲去睇啦。因為入邊真係好多好精彩嘅展品。咁我哋一共做咗3場講座咧。第一場咧，我哋就係講四格漫畫嘅起承轉合。我哋基本上咧，就當時係請咗阿馬龍老師嚟講翻，即係香港幽默漫畫嘅起源。咁所以就有好多香港嘅幽默漫畫嘅歷史背景啊，同埋當時邊啲漫畫家係好活躍啊、受歡迎啊。當然有老夫子啊。13點嗰啲會有喺嗰入邊有介紹啦。咁我哋亦都第二個講座咧，就係港漫盛世玉郎漫畫。咁喺80、90年代，相信我諗如果有40、50歲嘅朋友都有聽過玉郎漫畫呢本漫畫噶啦。咁喺當時嚟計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香港嘅幽默港漫嘅一個 icon 啦。咁所以我哋喺第二個講座咧，就訪問咗阿祁文傑先生，因為佢係呢本書嘅監製啦。咁今次壓軸咧，我哋就係請咗呢兩位嘅而家喺網上面，我相信都真係數一數二嘅香港嘅漫畫家代表啦。咁佢哋好代表到香港而家新世代嘅一個漫畫家嘅經營模式，同埋佢哋嗰個工作嘅狀態，其實同我哋80年代、90年代嗰個係好唔同嘅。咁所以一陣間我都好想即係借呢個機會咧，其實都係俾個機會我自己去了解更加多咧。而家新世代漫畫家佢哋嗰個經營方法啦，佢哋嘅創作方法啦等等，所以我今日都係會集中喺呢方面咧，會同佢哋兩位傾偈啦。咁首先我不如我交俾阿 John 咧，佢自己介紹下自己啦，因為我頭先都係講翻一啲好片面嘅內容資料啦。咁交俾阿 John。咁個介紹你頭先都介紹咗，其實係啊，我都話你不如你問我啲嘢。我問你嘢啊？咁快開始問嘢？我叫阿 John 啦。即係點樣介紹咧？顛當嘅作者啦。咁
或者咁講啦，其實做叮當之前都做過好多唔同嘅作品嘅。咁咧，我反而覺得大家可能會更加想知多少少叮當前你係點嘅咧？係其實叮當係我第5個作品嚟。第5個。係啊，咁我其實係動畫出身啦。咁咧喺做叮當之前咧，我其實就習慣係嗰陣時係做緊打工仔嘅。業餘之中就會抽時間咧。動畫公司做嘢定因為係半動畫多媒體公司。多媒體公司有動畫嘅成分。咁啊，動畫嘅技巧都喺公司度學翻嚟。咁然後就膽粗粗每年都會做一套作品去參加比賽。咁啊希望講一啲自己想講嘅題材咁啦。咁第一套應該大家唔識嘅叫 Fully， 叫做李蠢，姓李嘅。我聽過，我好似睇過添。係嘛？係咪嗰陣時參加嗰啲動畫資源？參加未有嘅，嗰陣時未有動畫資源計劃，咁就參加一個叫 IFVA、香港獨立 Art Centre 係 Art Centre IFVA，咁就僥倖得咗啲獎勵，咁攞咗個銀獎，咁啊變咗上咗癮，每年都要做套動畫。咁其實好短嘅十分鐘嘅動畫。咁第二套啊叫雷透社，唔係路透社，雷透社講到好攰嗰個累意思。咁係每套作品都會講唔同範疇嘅。Fully 就係講愛情嘅，咁啊雷透社講工作嘅。咁去到叮當咧，因為嗰陣時我就養一隻貓，咁我就今年就做一套動畫係講呢隻貓噶啦咁樣樣。咁冇諗住延續㗎，諗住做完個動畫作品咁就完，跟住又下一個作品咁樣嘅。咁點知叮當慢慢又不如試下今次畫漫畫，因為未試過畫漫畫，同埋我自己好中意一個日本漫畫叫做Was Michael。Was Michael 係小林誠嘅，小林誠嘅作品，都80年代90年代係咁我自細好中意睇，咁有卡通有漫畫，咁佢係講一隻貓，有時又扮演都市人去做一啲好搞笑嘅嘢，有時又被欺凌，有時又變翻隻貓嘅故仔。咁我其實係學佢 exactly 叮當係真係用翻呢個模式。而唔係哆啦 A 夢。哆啦 A 夢係只係其中一個章節嚟嘅。Okay. 因為佢扮演都市人，扮演好多唔同嘅嘢。咁扮阿叮當啦，叫做咁就係講，因為我又好中意叮當啦，自細即係偶像啦。咁所以阿叮當都係當阿叮當係偶像，但係佢冇法寶嘅。咁有一個章節就係講冇法寶點樣去救阿大雄咧。大雄係姓大嘅一個即係香港人咁樣啦。即其實係有啲二次創作喺裏邊。咁其實呢個係好細嘅章節，即係成本漫畫裏邊。咁但係呢個章節就相對比較受歡迎。咁嗰陣時仲個動畫係揾咗阿叮當嗰個配音員，即係阿保全叔林保全。咁佢竟然肯。咁嗰陣時係透過，因為嗰陣時識得港台嘅一啲工作人員去穿針引線揾咗佢。咁佢話好啊，玩下咁樣樣。咁就嚟咗我屋企配音，唔係 studio 係屋企。你屋企配？閂晒窗好靜咁配音。咁就整咗啲動畫擺上 YouTube。咁同埋嗰陣時又僥倖係香港國際電影節邀請，需要一啲動畫，咁我哋就啱啱爭可10零20分鐘，因為其他頭先講嗰啲作品夠啦，咁啊去到40分鐘，但係佢一套電影要成起碼1個鐘，咁啊自己畫埋幾套叮當落去，咁啊保全叔幫手，咁就咁樣開始咯嚇，跟住就漫畫咯，跟住就。係啦 ，Don't Touch， 跟住集結成書3聯出品。所以你都係即係經歷到由舊媒體轉新媒體成個過程。其實係我比較幾偏向係舊媒體嘅起步嗰下。係啊，其實即係你網上漫畫新媒體，我唔係好熟嘅其實。但係你而家都日日都有差唔多，我見都有，幾乎日日都有作品啊嘛。咁個趨勢係因為紙媒啊各樣變化，咁變咗而家搬咗上網。但係我係好大部分即係由 Don't Touch 集結成書嗰啲，全部係跟翻即係一向漫畫家即係交稿費，然後再有維新啊，即係冇話。漫畫嗰度你都係被邀約嘅。係啊，嗰陣時 Don't Touch 因為咁啱情報啊嗰啲。Don't Touch 嗰陣時咁啱係有個寵物專欄，咁編輯就話佢係副編輯啊，咁就話有個寵物專欄咧就會邀請一啲明星講佢嘅寵物，咁需要隔離有一篇嗰啲
關於寵物嘅漫畫。咁就嗰陣時就咁啱，我就領養咗隻貓，咁就叮當咁就喺嗰度開始。當時係領養翻嚟嘅。領養翻嚟嘅，執翻嚟嘅，係。好啊，或者我又請阿蘇永康簡單介紹一下你自己先啦。我係筆名係蘇永康，咁就唔係大麻城嘅。咁有好多人都係一見到我就叫我阿成、阿成成、阿大麻城。咁其實咧係咁我冇得糾正佢噶嘛，唔會話唔係大麻城啊。我筆名係蘇永康，游泳個泳，又唔係唱歌嗰個蘇永康。其實都係可能同阿莊或者好多人都係好多畫畫嘅人都係有少少相似，就係我開頭係諗住是是但但畫下 for fun 嘅啫，咁就冇諗過去到今日即咁樣成為職業嘅。咁當初可能我中學就好中意《道中兵團》呢本漫畫，咁入邊個角色就係蘇永康咁樣，咁所以我就開咗 page，咁啊諗唔到咩筆名，我就用呢個啦，咁樣就直接用咗咁耐啦。咁其實係有少少尷尬嘅，一直都係想用呢個名，係有少少尷尬。我上去網上揾你嘅資料都係有啲複雜嘅，成日彈咗唱歌嘅蘇永康出嚟。係係試過，但係有啲 mix 埋你一齊㗎啦。仲有一句好好笑嘅啫，蘇永康點樣去平衡歌唱事業同埋漫畫嘅發展咧？咁樣試過書展咯，書展我幫人簽名嘅時候，咁啊動咗啲牌喺度呢個作者蘇永康喺度，咁有啲可能唔識嘅，唔係幾知頭知道嘅人蘇永康嚟咗咩？跟住裝呢個係蘇永康咩？唔係喎，唔係唱歌係咁嘅咩？唔係嗰個嚟㗎，即係咁樣情況咯。同埋開嗰個 Instagram 開頭都係啲人會踢錯咗我做蘇永康，即係唱歌嗰個，啲係有少少尷尬嘅，係啊。即係我記得。唔緊要啊，我叫溫兆倫啊。係。我都好多人即係去攞身份證去睇醫生，人咧嗌溫兆倫，啲人就個喺度望，係咪嗰個溫兆倫咧？咁所以我好明白你個心情啊。開頭其實我讀書嘅時候唔係讀關於美術嘅嘢嘅，咁我就讀會計，咁出嚟。咩話？會計。我好想問呢個問題，會計原來係。係啊，咁就讀咗，就出嚟做下，發覺自己唔中意做，咁啊因緣際會就去咗報紙度做美術，然之後再做個電台撰稿，又做個設計，跟住做廣告，咁然之後做下就到咗全職嘅做咗畫大麻城啦，係啦。又幾得意喎！咁邊個建議你去讀會計㗎？唔係中學嘅時候，即係讀書嘅時候係一個好懵盛盛嘅學生嚟嘅咋，咁成績上到，咁又覺得話揾到食喎，咁樣咪揀呢科咁樣。但係其實冇做過同會計相關嘅工作。有嘅，畢業係有做過一陣嘅，做一排 audit 咁樣嘅。但係就發覺完全唔啱自己。係啊，我覺得好有趣嘅嚇，即係 John 就正常地佢係讀動畫啦，你喺 Poly 啊嘛，係咪？大一OK，咁即係佢係即係一條路都係喺設計啊、美術啊嗰邊啊嘛。咁因為你就係冇乜資料睇到你之前做過乜嘢啦。咁但係你咁幾時先發現自己中意畫嘢啊、設計啊嗰啲？其實細個都中意畫嘅，咁都係即係寫我的志願嗰啲都話想做漫畫家啊咁樣嘅。咁但係大個開始就發覺就唔記得咗噶啦，同埋就俾呢個現實打殘咗咁樣嘅，咁但係要顧住揾食先。係啊，咁跟住係有一個係有本書嘅，嗰陣時有一年係讀緊大學嘅時候，就喺圖書館揾到睇到呢本書，嗰個作者叫阿高。咁我睇佢簡介，其實就係讀化學系嘅。呢本書影響我好深嘅，咁就係嗰陣時開始覺得，咦呢個人都唔係讀啲 art 啊，唔係讀美術嘅相關嘅課程。但係都可以出到本漫畫喎，咁樣。咁我係好想出一本漫畫，自己嘅漫畫。咁呢個念頭可能就埋咗喺個心入邊一段時間啦。咁啊開始係呢個 moment，我就接觸翻啲畫畫嘅工具啊，或者 software 咁樣咯。喺呢個時候先慢慢累積翻個興趣咁樣咯。咁開頭嘅時候，你梗係要有兼顧工作。因為你慢慢唔可以用我嚟維生啊嘛，開頭係咪？你係咪又係即係一邊做其他嘅工作，一邊就畫自己嘅漫畫咁啊？嗰陣時係一邊做係咯，做緊設計嘅，做緊廣告，我唔記得咗啦。類似總之都係放工餘時間就畫咯。
咁嗰陣時啱啱應該就13、14年左右 Facebook page 出現，開始興係啦，咁就嗰個門檻係相對低啊嘛。係咁我又識呢啲 Photoshop 呢啲 software，即係嗰陣時又未有咁多電話嘅 apps，但係我本身已經識得 Photoshop，咁咪易啲去做呢樣嘢咯，係啊。因為我哋嗰個世代咧，做出版係比較複雜嘅，即係話唔係話我哋自己想出本書就出本書，因為第一你要有出版社啦，要老闆肯俾你出啦，你自己又要夠膽去出一本書嘅時間咧，你要估計要賣得幾多本啦。咁其實嗰個無論嘅經濟嘅數字或者係心理嘅負擔咧都好大，所以我成日覺得而家啲人係幸福啲嘅。即係你想畫咪畫咯，畫咗你咪擺上去網俾人睇咯，多人睇覺得你畫得好嘅，自然有人 like 你啲嘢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反而門檻係低咗嘅，但係反而我覺得而家畫嘢嘅人冇我哋以前咁多，即係冇咁多人主動去畫嘢。即係我哋以前其實就我哋一請一啲叫助理啊，即係我講緊80年代啦，我哋嗰啲應徵信咧係一箱一箱咁嚟嘅。係一箱一箱，而且佢哋好多畫得好好，但係就而家反而我少見咗，即係喺正路計喺網上應該係見到好多至啱嘅，不過可能有我或者佢冇彈出嚟俾我睇啦，我唔係好清楚。我覺得係以前即係傳統媒介嘅真係畫漫畫啊、插畫嘅技術係再好啲嘅，因為係對我嚟講係一定好過我。所以有時如果有人叫我漫畫家、插畫家，我有少少尷尬嘅。我哋呢啲即係我就淨係對住個電腦可以改10萬次都得啊嘛。咁但係以前真係畫漫畫，阿金小文咁樣嗰啲係冇咁多容錯空間，即係畫衰咗可能就要重新嚟過。咁的確用紙畫、用紙筆畫咧係容錯空間好少啦。咁所以有啲唔同嘅，跟住兩個好唔同嘅時代啦。咁啊，我諗我就入翻去個框度先，因為當然我都係想傾啦。咁但係就我先傾一傾大家嘅創作先啦。因為作為漫畫人，我覺得其實最難嘅，我覺得反而唔係畫公仔咯。即係畫公仔，我成日都覺得而家即係要求冇以前咁複雜。我哋以前咧就好得意嘅，唔知點解嗰個80、90年代，譬如馬榮成。或者係阿劉雲傑，或者係李芷菁，大家鬥咧係鬥畫工啊，唔係鬥本書賣幾多本啊。因為可能嗰陣時大家唔係好識計數，咁所以大家唔係好介意我賣幾多冊賣幾多本，你賣幾多本咁。大家咧就好介意嘅，即係話哇，你啲畫好勁喎，你啲畫咁核突嘅咁樣，大家好介意嗰樣嘢。所以個畫工嗰陣時係緊要。但係而家我反而覺得咧漫畫大家已經唔係覺得。畫係最緊要，特別譬如你而家睇翻日本都好多啦，你一拳超人也好，進擊的巨人也好，其實都唔係靠畫嚟去做佢嘅賣點啦。咁其實香港我覺得都係向咗呢個方向去行緊，即係風格啊、故事啊、人物角色啊呢啲，我覺得係重要嘅。咁所以我就想去，即係頭先阿 John 或者係阿蘇永康咧都有提到佢哋點樣去所謂入行簡單嘅一個入行啦，咁但係我覺得好得意嘅就係叮當阿 John 有提到啦，係咁樣嚟啦，即係一隻貓啦，收養嘅貓啦，然之後做一道動畫之後佢就發展啦。其實都好似係咪都係好自然地話俾你聽，呢個就係你要發展落去嘅一個角色咧？定係話係唔係嘅？你自己都係俾好多人去推你去做嗰件事咧，都係好自然，因為嗰個自然係點嚟咧？即係嗱，你係 view 數話俾你聽啊，定係話係一個咩嘅信息令到佢覺得，咦，我可以繼續畫叮當咯？叮當初出現嘅時候就都冇咩 view 唔 view 數嗰啲東西，因為其實都係喺個紙媒。咁係有加印嘅嚇個漫畫，咁係個成績都 OK。咁但係你話個初衷去做呢個作品，其實就冇乜計算，真係即係冇乜睇咩數據或者咩嘢，純粹真係我諗最大推動力係嗰陣時有參加比賽嗰個獎項嗰樣嘢
係個鼓勵，就係即係發現你真係好似有少少talent 係做到，即係啲評審係覺得 OK 喎咁樣呢件事。咁你做咗叮當之後，有冇再諗我都係唔畫叮當，我畫第二個啦咁樣？啊，有嘅，其實好似頭先講就係，其實諗住每一兩年就有一套新嘅作品，但係去到叮當就因為係一個連載，咁咪一路落去啦。咁同埋就係即係自己都其實都有個 limit 嘅。我都有諗過就係我領養呢隻貓，咁貓嘅壽命有限噶嘛。咁其實頂盡都係10年咁樣樣。咁而家其實即係叮當嘅真身都走咗啦咁樣。咁所以而家做緊嘅嘢咧，其實係即係叫做多咗噶啦。即係其實應該已經以之前每套作品其實應該都完咗，只不過又好似因為有啲讀者又唔捨得去，或者有其他即係會唔會你自己都已經有好多感情喺呢個 IP 呢個角色入邊，而令到你根本都係只係掛住寫佢，就唔寫第啲咧？你講呢個都好啱，其實係。無端端後期係發現有一樣嘢叫 IP， 因為嗰陣時好中意做動畫，咁宮崎駿係我偶像啦。咁我其實所以嗰陣時我請教啲前輩就係話：你每一套動畫其實冇乜主角嘅，即係雖然有個名啊 Fully 啊咩，但係即係你好似拍戲，你都要揾梁朝偉啦，要有個主角。咁你不如集中做好個主角咁樣。咁嗰陣時就開始研究咩係 IP 呢樣嘢。咁所以其實。可以咁講，就係而家將某啲我原本想喺唔係用叮當呈現嘅古仔咧，都用翻叮當去繼續落去咯。係。咁所以就變咗叮當，好似喂嚟嚟去去都仲係佢。當然我覺得係唔係一個壞事啦，但係即係話我成日都會想探討下，即係究竟係個角色揀咗你啊，定係你揀個角色咯？即係其實你都呢度都有少少，好似係個角色都揀咗你。有啲變咗佢嗰個保姆啊，我覺得而家係冇錯，養住佢咁樣樣。其實你話好似日本啊或者其他地方咁，有個角色出現咗，咁其實就可能有啲人又會繼續，即係好似你 Marvel 嗰啲更加係啦，即係延續一個 IP 延續佢。但係即係有時又會考慮呢樣嘢健唔健康咧咁樣樣。但係就係即係總括嚟講就係10年差唔多啦咁樣樣。但係如果即係佢有得繼續咁又試下咁嘅心態咯。其實我覺得呢個唔重要嘅，我都覺得係譬如你睇 Molly 啦，都20週年啦，係咪？即係佢都唔經唔覺咁一個 IP 就已經做咗20年啦。咁阿 Bobo 都10年啦嚇。咁即係其實我覺得Hello Kitty 唔止啦嚇，50-60年。50-60即係已經過咗50年㗎啦。我印象中 Hello Kitty 就咁係咯。咁其實大馬城最初一定唔係第一主角嚟㗎啦，大家都知道。咁點解大馬城會成為今日嘅一個超級主角咧？即係最初你係寫你自己㗎嘛，本來係啊，最初本來寫我自己嘅。唔係，其實喺開呢個 social media 呢個 Facebook page 啦，即係最早嘅時候嘅。在之前我曾經試過。畫咗一沓漫畫嘅，因為我本身我係頭先講係我好想畫一本真真正正嘅漫畫啦，即係有故事有劇情嘅漫畫。咁我係揾咗去咗三聯個編輯嗰度俾佢睇咗一沓咁樣，但係 feedback 就係你都係翻去打工啦咁樣，係啦咁慘係啦。咁跟住所以我係知道自己係畫唔到一啲好認真好靚嘅傳統漫畫嘅。咁所以我唯有揾一個路徑啦，即係呢個唔得，咁我咪畫啲搞笑嘢，容易啲入口嘅就係畫一啲生活嘅瑣碎事嘅日常漫畫。咁所以就用翻我自己做主角。咁所以就係睇到最左面嗰幅就係本身係啦，呢個主角本身係我自己嚟嘅。咁但係後尾大麻城嘅就係第二幅。第二幅就係初頭嘅大麻城係咁樣嘅，圓啲嘅頭，跟住去到再轉就係橢圓形頭咁樣嘅，係啊。嗰個大麻城成為主角嘅契機，其實就係WhatsApp sticker 嘅興起，係啊。咁當初畫咗一輪，其實我畫咗好耐都冇乜人理我嘅，其實都冇乜人識我嘅，係啊。賣書又賣得好，賣書都係出過一次之後就再冇㗎啦。咁跟住係
WhatsApp sticker，跟住我又畫咗一批大麻城嘅圖，然之後又受歡迎喎。咁所以順理成章就繼續畫大麻城。話其實你唔係因為本漫畫書受歡迎，所以啲 WhatsApp sticker 受歡迎，係調翻轉 WhatsApp sticker 好多人用，好多人下載。係啊係啊。所以呢個角色就開始多人認識啦。係啊。調翻轉喎。係啊，我畫嗰本書，我應該出過2本書嘅。大麻城成為主角之前係冇㗎，冇乜人知㗎。係啊。但係我係又好欣賞你嗰個決心咯，即係話你即係其實基本上人哋係開始係打沉你噶嘛，咁你用咩嚟去撐住自己呢個即係？咦，我揾第啲路徑去試第啲嘢嗰樣嘢，又冇乜稿費嘅，老實講。咪一來係興趣嚟嘅，咁我覺得嗰陣時又放工又見到生活上遇到一啲嘢畫出嚟，我就覺得好開心，好有趣。跟住又有人睇嘅話，有少少人睇，我都嗰陣時覺得會好開心啦。開頭嘅時候，個即係個 follower 或者你啲 fans 有幾多人度？即係頭一年捱咗唔知成年先有1000零咁樣嘅就，我記得好似係咁樣。係啊，係都係課分啊，為興趣去堅持，唔算堅持嘅，因為我真係覺得得意嘅呢樣嘢去做，咁所以又唔可以話好堅持咁樣嘅。即係又係由咩時候開始？你覺得大麻城就係主角啦？即係你幾時開始感覺到呢樣嘢咧？就係 WhatsApp sticker 好多人 download 嘅時候開始咯，就開始要加力喺大麻城嗰度。係啦係啦。咁頭先我都有，我本來我自己，因為我都係近呢2-3年先開始 follow 蘇永康嘅嘢啦。咁啊，一開始就已經係大麻城同阿婆噶啦嘛。即係我哋一見就通常係見佢阿媽咁出現啊，咁樣兩個好抵死咁，但係又好想知佢哋咩關係啊咁樣，即係會諗好多嘢嘅，即係有好多幻想空間，就係咦大麻城個阿爸阿媽去咗邊咧？嚇點解會得個阿婆去湊佢咧？但係好似好夾咁喎，好似好似覺得係好自然嘅事喎。咁但係後嚟睇翻啲資料咧，阿婆就係2018年先開始出現嘅，即係話大麻城係孤苦伶仃咗3年。先至有阿婆出現喎，咁你不如你又講一講點解會突然間走咗個阿婆出嚟？因為 WhatsApp sticker 佢最開頭嘅時候咧係要有個 app 先至可以 download 嘅。咁啱嗰陣時，我有個中學同學，咁佢花名就係叫阿婆，咁佢就女仔嚟嘅，咁佢就義務咁樣幫我整咗一堆呢啲 sticker 嘅 apps。咁我為咗答謝佢咁樣，佢話佢又唔收我錢，咁話你整個阿婆咁樣嘅 sticker 啦，咁樣所以就係啦。咁我就畫咗一個。就係你呢個女同學啦。係啦，咁但係佢冇指明係即係要一個咩樣嘅，咁我畫咗個阿婆嘅公仔啦，咁樣就成為咗一個阿婆嘅出現咯。係啊，咁當中當然唔係淨係點講咧？入邊有好多元素都係加埋我以前嘅生活啊，或者我其他長輩嘅一啲經歷，咁樣加埋入去就成為咗嗰個阿婆啦。咁但係嗰個契機就係呢一件事咯。嗱，咁我又問翻啲比較即係正路啲嘅嘢啦。咁即係話其實畫畫即係兩位都係啦，即係有冇受邊啲人影響啊？即係我諗阿 John 啦，即係頭先你有提到啦，宮崎駿啦，係宮崎駿，因為你中意玩動畫啊嘛，係咪？咁啊，宮崎駿大家都熟悉啦，我諗嚇。仲有冇其他畫漫畫或者邊個啲畫係對你嗰個影響大啲？其實上顏色或者嗰個氣氛嗰啲咧，係學阿安彥良和嘅。哦，即係高達嗰個。安彥良和係啦，就高達嘅原作者之一啦。係啦，嗰陣時好中意用啲水彩嗰啲。但係你去到呢個年紀咧咩？我都咩㗎啦，都到㗎啦都。OK，係啊，咁安彥良和，宮崎駿係我記得我迷到係，因為我細個啲踢 lift 唔係好多電腦嗰啲添，嗰陣時蘋果都未咩嘅。咁我係自己攞張 A4 紙喺個電視機嗰度印佢嗰啲，對住個電視機。
吸落去即係佢發光噶嘛電視，係咁你咪有攞幾聰明喎呢個咪好似燈箱咁咯。呢個幾聰明。咁啊逐張印又揭咁樣。但係你電視冇定格，你用我有 video 錄影帶，錄影帶真係好耐。係好犀利，好聰明。咁樣去但係即係搞到近視啊，當然，但係就係咁樣去模仿，即係攀臨佢哋嘅。跟住後尾就當然好多電腦技術可以學到動畫，但係開頭係咁樣。安彥良和宮崎駿，即係兩個小林誠，小林誠啦，頭先提到。呢啲水彩效果係啊，其實係幾受安彥良和，即係用佢啲書啊，即係照畫佢嗰啲水彩風格啊。不過呢張係應該係電繪嚟嘅，但係開頭係用噴畫啊。即係真係手落嘅。係因為嗰陣時仲未有 Photoshop 添啊，仲未有 Adobe 呢個品牌，咁係全部係要水彩。所以你手落色嗰樣嘢都玩咗好耐。我玩咗好耐。咁頭先其實第一張有張宮崎駿，嗰張係張呔打呔嘅呔嚟嘅，咁係應該係啦。咁呢張係我將所有宮崎駿嘅角色擺落去同一個空間。嗰陣時咧，好似係去到係咪係咯？飛天紅豬俠啊，好多。咁樣，咁當然而家有 AI 好易做到啦。咁嗰陣時係畫咗幾日幾夜咁，然後畫落塊布度。咁呢個係真，呢個係唔係電繪嘅嘢。呢個係手繪稿。呢個手繪嘅啦，係啦，係 acrylic 嚟嘅呢個應該係咁樣開始啦。咁阿蘇永康咧，邊個嘅作品係最影響你自己？頭先講嗰個阿高啊，個漫畫家啦。係。咁但係你見呢幅圖啊，其實我個80、90年代成長咧，幾似古谷實嘅畫風㗎。其實都有一啲咁樣少少咧。咁當然佢畫得靚好多啦。咁但係我開頭最想嘅係黑色幽默啲嘅，其實，所以我係想粗糙啲嘅畫得。你見開頭係啦，呢個左邊嗰個我係想畫得粗糙啲，係啦，啲上顏色又出晒界啊咁樣。我最開頭係呢種咁嘅風格嘅，咁但係係啦，咁跟住越變越即係始終轉變嘅，會畫下就線條開始粗咗。楊學德嗰啲作品啊，早期楊學德嗰啲都有啲似㗎。類似會咁樣，越畫越可愛，越畫越肥咁樣咯。咁可能都有時會就翻個市場或者讀者嘅反應去改變嘅。係。咁另外就係其實就係叮當咯，即係哆啦 A 夢咯。如果你睇翻，我又睇唔到有叮當嘅。有嘅，我揀即係嗰個嗱，你見黃衫仔本身就係大雄嗰個配色嚟嘅。你如果見翻左邊咧，其實方面人呢個，其實呢啲全部都係我身邊朋友嘅化身嚟嘅。但係因為時間嘅推演，佢哋已經逐漸淡出晒我嗰個，即係故事層面就冇再出現乜滯啦咁樣。即係譬如嗱，有個方面人，佢嗰個配色係阿小夫咁樣咯。咁歐陽鋒佢個配色就係阿胖虎。咁大麻城其實佢係哆啦 A 夢嗰個原頭原身嘅一個幻化嚟嘅。其實有咁嘅叮當嘅仲多。係啊，其實有咁樣 imply 咗落去嘅。係啊，係啦，見到右邊就係而家個畫風就係已經偏向咗肥啲啊，線條粗咗咁樣。我可愛翻好多啦。即係對你影響比較大嘅就係阿高，叮當，係啊，即係藤子不二雄，係啦，因為我細個真係每一晚都睇一篇先至瞓嘅，係啊，即係睇完又睇，睇完又睇咁樣咯，係啊，係。咁又問下你啦，咁你又冇讀過畫畫，咁你點樣開始畫畫呢件事啊？即係冇好專門嘅培養畫畫咯。咁你話想 course 一啲短期嘅 course，我係有上過嘅，但係咩 course 啊？有啲校外課程咯。但係好似讀書大學都有啲係類似唔計 credit 嘅興趣班咁樣，都有上過一啲咁樣嘅課程嘅。跟住設計課程都有上過嘅。咁亦都係公餘時間半工讀咁樣咯。一邊做會計咁，夜晚就讀Art Centre 有啲 design 嘅 course 咁樣嘅，咁啊最後讀咗個 high dip 翻嚟，咁然之後就轉咗行做 design 同埋廣告咁樣咯。係因為讀咗嗰個課程就去揾相關嘅工作做啦。係啊，冇錯。又揾到，
又揾到，係啊，係係啊，係揾到，咁講唔講得譬如你話要做個報紙噶嘛？係啊，係啊，而且我知道你一間公司我都好熟噶，嗰個老闆。不過你唔想講，係啦，就唔好講啦。講個公司似嘅公司都有啲名嘅，咁所以就無謂講啦。我都覺得你幾特別嘅，即係話你係完全係轉咗跑道啊嘛，但係又可以揾到食喎。我記得嗰陣時係有啲，即係有時有啲嘢係會鼓勵咗我堅持落去嘅，可以咁樣講，可以維持落去嘅。譬如我記得我睇過一啲紀錄片，好似Steve Jobs 係啦，突然間唔記得，即係佢係講你人生係咪佢講咧？我唔記得。總之有一個人係講你人生好似一個點線面咁樣，去每一個 point 咁樣累積，但係又未必會即刻浮現到一條 path 出嚟嘅。咁啊，但係到最後嗰幾個 point 就會可以連埋一齊嘅，即係類似係咁樣嘅情況去，我會喺擺入心入邊鼓勵我自己咁樣咯。又或者我會即係每個香港人都好中意睇黃子華啦，即係佢亦都會講過佢係譬如佢一直都想做演員噶嘛，咁但係撞下做演員唔成功，就去咗棟篤笑，咁跟住 at the end 佢又做翻一個好出色嘅演員，即係可能就係呢啲咁樣嘅故事就會 inspire 到我自己去維持呢個興趣落去咯。我都覺得呢樣嘢都係幾緊要。咁阿 John 你有冇呢啲咁嘅？即係除咗畫畫嘅影響，譬如佢有 Steve Jobs 啊、黃子華，你有冇呢啲咁嘅偶像式嘅人物去影響你咧？都係宮崎駿啦，去到咁老都仲比較簡單啲。但係佢長期退休，然之後又復出，都係佢。你睇佢都成日話最後一套都係唔係㗎啦。係，但係好犀利，蘇永康嗰個，即係我覺得係嗰個正面，其實即係都我聽到都有啲好有鼓勵性。即係作為創作人咧，對自己嘅信念好緊要啦。即係我感覺就佢兩位嘅信念都好強啊，所以就可以行到去而家啦。咁但係我相信嗱，即係當然而家睇到你哋就係一個比較即係我都覺得係相當成功噶啦。即係今日請你兩位嚟咧，就我覺得喺業界入邊咧，喺而家呢個世代入邊嘅以創作嚟去作為一個職業咧，你兩位算做得好成功。咁但係我覺得之前應該一定有啲低潮嘅。咁我反而想聽下你哋幾時覺得係死啦？我覺得係咪適唔適合再做呢樣嘢咧？或者係有冇一個好沉嘅時間咧？阿 John 有啦。幾時？即係我當你係寫咗叮當之後啦，出咗叮當啦。經常㗎，其實都經常都經常嘅。但係我覺得你已經算係相對穩定㗎咯喎。因為你尤其是有小朋友啊，即係我女6歲啦，咁呢6年咁其實即係好多點講咧？因為嗰個市場有喺度變化啦，咁其實但係即係我諗唯一就係咁即係唔好計算咁多，你都會繼續畫落去㗎啦。即係唔好當個市場係乜嘢咁，其實但係要食飯㗎嘛。咁你如果真係冇收入，因為你兩夫婦都係做呢樣嘢㗎嘛。係啊。咁即係話你個收入都係好現實嘅一個問題嚟㗎嘛。咁都托賴，其實即係 keep 住，有時又會即係當你低沉嘅時候，又好多時係啲粉絲鼓勵，甚至有啲粉絲係我啲客。係咪？有啲我啲客去揾俾 job 你做。係咁佢話咁我自細睇你漫畫嗰啲咧，跟住就我細個睇。係啦，跟住就有個合作有冇興趣啊？咁樣近年都幾好，就係其實台灣嗰邊都係一個粉絲嚟嘅，咁佢就攞咗叮當去又做咗啲合作。我見到做得唔錯啊。咁又發現咦，好似又可以繼續喎咁樣。但係即係其實又冇所謂嘅。即係其實如果你話好似頭先講，其實叮當一早應該完咗噶啦嘛。即係如果喺我嗰個原本嗰個鋪排裏邊，隻貓嘅壽命，咁其實而家全部都係賺咗噶咯。係。咁其實咁咪繼續做其他嘅作品咁樣。即係如果係唔想做叮當嘅話，咁樣嚇。阿蘇永康咁即係你嘅低潮幾時出現？即係出現過幾多次？我覺得其實同阿莊一樣，都係長期
有一個低潮同埋高潮之間嘅起起跌跌咯，係咪咁講？有嘅喺創作上邊，自己其實都好多時候都會有樽頸位嘅啦，即係都大大話由唔出名開始，到而家叫做有翻啲人識嘅，都10幾年啦。咁所以有時都諗唔到嘅，有時有啲嘢已經唔知點畫啦，或者諗唔到點樣再畫落去嘅。咁都係要試咯，不停試下啲新嘅方法咯，新嘅題材咯，又或者我最中意就係攞啲舊嘢再翻炒咯，轉下個面，轉下個樣式，然之後攞人哋嘅嘢嚟翻炒。唔係，即係我以前自己畫過。係啦，即係有啲係以前我畫過嘅古仔，我自己都唔記得自己畫過噶啦，咁咪會抄翻出嚟。即係我心諗我自己都唔記得啦，點解你哋會記得咧？咁我係通常讀者好記得。咁我就會攞出嚟 loop 改啲嘢，咁啊改翻，即係改翻啲切合翻10年之後嘅話題，咁去做翻咯。即係作為一個IP 或者角色上面嘅生命嚟講，其實都有時都會遇到低潮嘅。其實而家都屬於唔係最高嘅時候咯。因為幾時最高啊？我想問。最高我諗係疫情前後咯，WhatsApp sticker 嗰一段時間咯。但係我相信你而家嘅周邊產品應該多嗰陣時好多㗎喎。係嘅，咁但係我覺得嗰個熱度係以前會好啲嘅。咁始終即係你嗰陣時，因為可能即係啱起，你感覺好興奮。可能係啦，可能係。即係原來自己都得嘅咁樣。咁但係而家外界即係本地又好啦，或者外地嚟嘅 IP 都會好多挑戰啦。即係無論喺創作上啦，同埋商業營運上都會有啲挑戰，有啲壓力咁樣嘅。係咁談經營嗰度我都會再訪問你哋。咁又入翻去啲好基本嘅嘢啦。即係頭先你講就話創作，即係其實我覺得我就話漫畫最難嘅就係創作。畫畫唔係最難嘅，即係點樣去寫一個好故事，諗到一啲好嘅人物係最難嘅。咁嗱角色就講咗啦，即係咁而家即係去邊度揾料咧？日你都要，因為網絡我知道就係大家都要 keep 住個熱度啊，keep 住又俾人睇到啊，啲人先會有個慣性，有個閱讀啊、追看啊咁樣。咁其實都係個壓力嚟噶嘛。咁點樣去揾料咧？點樣去諗創作咧？早期咧，翻炒個當你講咗一樣啦嚇。同人傾偈咯，因為早期會好啲嘅。我嗰陣時可能我翻工，咁就會同好多同事傾偈，咁就會遇到好多話題可以做古仔咯。咁當如果自己嘅時候，即係自己如果成為咗主要行業嘅時候咧，就即係冇人喺同我傾偈，我自己喺屋企畫咧，好多時候我都要落街偷聽下人哋講嘢咯，睇下人哋做啲乜嘢咯，得㗎，都可以嘅。即係譬如我試過或者遇到啲事咧，同人溝通係一個揾題材嘅好重要嘅。即係譬如我去麵包鋪買麵包啦，有次咁啊買咗幾個麵包，咁嗰個店員嗰個小姐又問我一齊定分開咁樣，咁我就無啦啦做乜同我一齊啊？佢話我跟住就 get 到，又可以做一個 get 啦。原來佢係問緊啲麵包係一齊放定係分開膠袋入咁樣，係啦，即係 kind of 咁樣。又或者地鐵咁樣，地鐵成日都遇到啲偷聽啲情侶嗌交或者啲咩瑣碎事嗌交啊，即係個 earphone 明明戴咗，其實就冇開到嘅。又或者我有試過有個小朋友喺個地鐵車廂攞嗰個扶手嗰個成碌柱喎，叫咩？嗰碌柱啦，就係總之喺碌柱嗰度轉嚟轉去咁啊，問下媽咪似唔似你跳俾爸爸睇嗰啲啊？咁樣即係呢啲係生活上遇到我自己諗唔到嘅，即係有時會周街行下就會遇到一啲有趣嘅題材咯，係啦。即係呢個都係你維持創作嘅一個好重要嘅係啦方法。係啦，又或者我成日最中意玩嘅 get 就係食月餅。同埋食粽就係源自於都係生活啦，即係啲依家可能少啲，老一輩嘅時候，我同我阿爺一齊住嘅時候，即係佢會成日都好多月餅，跟住或者點解好多月餅佢又？唔係嗰陣時係送好多月餅嘅，互相送好多，然之後你食極都食唔完嘅。
每次都食唔完嘅。跟住或者啲長輩啊，呢啲長輩就好中意，明明成碟餸都仲喺度，話食埋嗰兩啖，唔好嘥。但成碟喺度嘅喎，點解食埋嗰兩啖？即呢啲就係我覺得生活嘅揾題材就係喺呢度揾咯，係啊。咁當然仲有一啲再簡易啲嘅就係即係都係上網係咁碌唔同嘅 social media 唔同 forum 去揾一啲熱話啦咁樣咯，係啊，即係咁樣。阿 John 啊，咁你我因為點解會問呢個問題？因為你兩個都算係好勤力嘅，即係一定係會，我相信係會點都要逼自己寫啲嘢出嚟啦，嗰種嚟嘅。咁所以一定係要有嘢寫噶嘛。尤其是有 social media，係啦。咁你係點揾料咧？我覺得蘇永康嗰個好健康，即係一個漫畫家，真係漫畫家，一路搜集資料，有一個記錄，有一個頭先話偷聽嗰樣一般都係當係日記咁生活化咁，即係嗰陣時就即係畫隻貓嘅生活啦。咁而家有個女，有時又喺裏邊再啟發啲嘢啦。咁啱啱呢個就有啲係一啲合作上邊，即係焗你要諗個故仔啦咁樣。咁 Hello Kitty 咁呢啲都會幾多聯成都會係一個幾好嘅刺激嚟嘅，因為會。嗰樣嘢例如呢一個就 Hello Kitty 其實最大嘅特徵就係冇嘴啊嘛，咁所以佢係講佢點樣去救佢啊，咁佢冇口點樣人工呼吸咧咁樣。咁我記得仲有一篇係講佢就快死添喎，仲要不過呢度冇擺出嚟，就講佢入醫院跟住就咁樣點醫生點樣擺氧氣罩落去咧咁樣。咁嗰陣時 Samuel 見到係即係爭啲 ban 咗。咁後尾就都要俾佢哋 approve 嘅，要絕對要俾 approve，仲要俾日本嗰邊咁佢有個唔知咩 number approve 咗先俾到你咁樣嘅。咁嗰陣時係咁係哇！你講 Hello Kitty 死喎，咁樣係好震盪對公司。咁後尾就我話會復活嘅嚇，只要超過1000個 like 喺你個 page 佢就復活，咁就擺咗出嚟。跟住結果冇唔做1000個 like 啊，咁跟住結果我要買廣告，然後 boosting。令到嗰個漫畫夠1000 like 咁啊復活咁樣講笑咁樣咯，即係聯成就有呢啲化學反應幾好玩嘅。咁啊自己都有一個模式係，因為其實好開頭畫漫畫有簽名會咧，咁有讀者就話睇咗你嘅漫畫，佢係有抑鬱喎，咁佢話睇咗你漫畫好返咁樣，咁對我有好大鼓勵。咁所以我有一啲日記式嘅題材咧。又會有一啲希望係即係顛當係一個療癒貓咁樣去，即係寫一啲古仔，希望鼓勵翻咁樣咯。即係普遍係呢幾樣日記式啊，鼓勵啊，即係搞笑下咁樣。係咯，因為我覺得做搞笑漫畫比做故事漫畫仲難，因為故事漫畫通常都有人物、有故事框架、有啲所謂主線發展咁。我哋以前就再簡單啲，就係打10頁先啦。即係我講我哋呢啲行家啦嚇，即係好容易可以即係叫 hea 過去。但係搞笑漫畫通常又唔長啦，所以嗰個我成日覺得，我聽一位日本嘅漫畫家寫4格嘅，好似西瓜皮先生，唔知你有冇睇過西瓜皮先生？咁佢就係擲色嘅啫，即係佢都係日日喺度擲色。咁佢就係一擲色咧，就譬如。第一個佢好似分咗4格啦。咁第一個就係俾一擲色擲到6咁啊，假設咁就係佢第一個擺材料嘅地方，你當係有4個材料格啦。咁佢就會第一個材料可能就話時間、地點、人物或者咁樣，佢哋就會撈咗一啲嘢出嚟啦。咁佢就6就係。一男一女咁，第二格就係場景，咁佢就擲色啦，擲到譬如3咁啊，就係可能係喺馬路邊咁樣。第4就乜乜咁咧，於是乎佢自己諗咗個情景出嚟，即係全部嘢佢就交俾個呢個咁嘅模式咧嚟去幫佢創作，佢就唔諗啦。咁佢就擲晒色之後咧，有咗人物或地點道具或者係發一件咩事件。佢就喺度串埋佢咁樣，咁即係我覺得好有趣嘅。即係我聽翻每個人嘅創作模式。咁阿蘇永康嗰個，我覺得都好有趣，但係即係要好勤力咁四圍去揾咯。呢啲就係要一次過儲定啲咯。我自己會寫，即係會寫低嘅。一諗到即係寫低。
不過而家係冇之前咁多時間去做呢樣嘢嘅。點解咧？咁所以嗰個要兼顧嘅嘢太多啦。出題目嘅出 post 嘅程度都會少過以前嘅。咁始終係喎，講一講你一個禮拜有冇話限自己出幾多個 post 㗎？ 1至2個咯。誒咁少啫咩？係啊，我覺得成日都有嘢嘅喎。你有2個，一個大麻繩，一個蘇永康啊嘛。不過有陣時 overlap 嘅啲嘢。係啊，咁樣咯。但係而家係少過之前，冇咁多精力去做，同埋冇咁多主題咯。以前會諗得多啲嘅，因為都係我翻炒都翻唔炒唔到咁多咁頻密嘅。都係嘅。阿 John，你有一個禮拜出幾多段啊？有冇一個記錄㗎自己？我又冇喎，可能我少過佢添嘅。誒係咩？睇情況。但係節日你一定有嘅喎。哦，係嘅。通常你節日嗰啲好係咯，嗰啲係單格咯。一定漫畫就少啲，係啦。係漫畫你少啲嘅，係。咁啊，咩都試下。而家又有啲係又試下將啲定格嘅嘢又畫做動畫，因為我都係好中意動畫。係。咁啊，新年會即係你 keep 住有啲嘢，有啲會喐嘅嘢咯。你都多咗啦，蘇永康，我見你最近都啲嘢喐咗好多啦。我係咪因為 AI 玩嘅嗰啲？唔係AI 做唔到啲我想做嘅效果嘅。未去到。係我都幻想可以 AI 可以我入段文字，然之後就 gen 晒出嚟，咁我就好舒服啦。但係未到呢樣嘢咯。未去到。動畫有嘅，有啲 part time 幫我手做下啲動畫咁樣嘅嘢咯。咁我俾晒啲料佢，咁可能去做啲後續嘢。即係而家見到嗰啲喐緊嘅就係你嗰啲。係啊，一部分幫你做係一部分啦，係啊。OK。有啲簡單咪自己做咯，複雜啲就都要人哋幫手。係。即係其實出版呢樣嘢，你而家仲有冇一個固定嘅計劃去諗？即係我點都要出本書嘅一年，有冇諗呢樣嘢？有嘅，其實每年都想喺書展都出到一本書嘅。有做唔做到啊？而家？我諗通常3年裏邊有2年成功咯，跟住有1年就好懶或者諗唔到題材啊。因為我自己又開咗個頭，就係本書嗰個封面會搞下花神咁樣嘅。咁有時就諗唔到有咩搞啊嘛。有佢先啦，咁。係啊，即係譬如舊年嗰個係啦，嗰件恤衫有一陣物料。咁濕水就會透明嘅，即係所以你見右邊嗰個就一濕水，件恤衫就會透咗去嗰個身體出嚟嘅。即係要真係噴啲水上去個封面嗰度，係啦，先至會透到嘅。係啊。咦？點解冇玩過呢個喎？係啊，係要玩下啦。喺各大書店都仲有得買，仲有得買，係仲有得買嘅，或者上我哋 online shop 都可以買到。係啊，好有趣。即係阿 John 都係。好似你書都出得唔多喎。我唔多啦，我最後嗰本喺台灣大雁。係咯。上一次你有就將香港嘅題材轉做即係台灣，即係有執過嘅嚇，又加一啲台灣嘢咁樣，係最後一本咁。不過你嘅目標都係動畫多啲，出版唔係你嘅都係最大嘅咩？都有機會嘅，不過就睇下即係時間點樣去係啦。其實除咗畫漫畫之外咧，有冇畫其他畫？即係譬如唔畫漫畫嘅時候，會唔會突然間想畫水彩啊？想畫下做下其他嘅水墨啊，寫下書法啊？有冇呢啲興趣嘅？而家冇啦。之前早期有啲，而家比較忙，又要加埋湊仔。又少啲，應該都係嘅，因為呢啲通常係好似去到我哋呢啲年紀咧，先至會有啲呈現出嚟嘅一啲喜好嚟嘅。阿 John 應該都冇乜時間。我一樣湊女去湊仔，我湊女。係都係，你哋兩個都有啲似嘅，兩個都而家都仲係即係叫小朋友仲係細啦。咁我諗我又翻去一啲比較商業啲嘅，我就想傾下，因為其實我哋都時間都過咗幾快嚇，即係我咁樣俾我哋傾咗1粒鐘去啦。其實想訪問下兩位，因為兩位而家都係喺網上面係自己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即係同讀者見面嘅平台啦。咁其實點樣去維持經營呢樣嘢咧？有冇一啲竅門，或者有冇覺得自己已經掌握咗某啲嘢，我必須要揸實嗰樣嘢咧，先能夠維持到嘅？有冇呢啲咁嘅可以講少少咧？阿 John， 你做得耐啲，你講。其實冇乜分別㗎，我覺得同姊妹嗰個，即係以前 Don't Touch 就
咁當然有編輯追你稿啦，咁係就即係又係裏邊嘅題材有一啲就係自己儲定㗎啦，想講貓貓動物嘅，有一啲就可能時事嘅。咁其實而家睇翻都係好似嘅，只不過搬咗上去網上啫嘛。咁其實讀者只不過就係以前就係用買嗰本雜誌去睇你嗰啲題材，咁而家就變咗喺個 IG 嚇咁樣。咁即係我覺得個竅門就係即係你定期叫做有啲嘢 update，咁佢又習慣嚟睇一睇你咁樣樣，咁一路落去。咁但係譬如已經咁多年啦，嗰個 follower 係固定咗，定係話其實你都一路仲係去推緊上去嘅咧？好似都係慢慢上咁樣咯。佢自己會但係 organic 咁樣成長嘅。但係就我又覺得好似開始又唔係睇 followers，即係你例如睇 Threads 嗰啲咧，我諗阿蘇永康熟啲，即係佢都唔係睇你，佢係睇你個題材，即係可能例如阿古天樂喺某個人度留言咁，佢爆 like 嘅喎嚇，咁啊即係呢啲咁嘅情況咯。又反而咁所以好似而家個網上世界係慢慢開始將個 followers 隱藏咗，等每一個人都變成有機會去做創作或者發表，然後佢有機會係佢可能有成幾千個 like 咁樣樣。但係我自己嘅諗法就係我就盡量唔去睇，即係你唔去理佢今日呢個 post 有幾多個 like 或者我就集中用翻好似以前紙媒嗰個，每段時間我有啲嘢想發表就畫出嚟咯，咁樣咯嚇，咁就比較正常地係啦，做自己暫時係咁樣嘅方法咯。覺得要做嘅嘢，即係唔好太過俾佢嗰個數字影響你。都冇乜影響，亦都冇咩攻略，我都唔係好知自己 follow 冇乜攻略話，冇乜用啊！其實有時我覺得即係嗰啲攻略都冇乜用噶啦。係唔係對接 job 有用嘅嚇？啲客會仲係嗰啲 marketing 會話問你攞啲你嗰啲你 data 頭先你講增長啊咩嗰啲嘅近幾個月幾多啊咁嗰啲有嘅係啦，工作上需要咯。係啊，但係自己創作就有時甚至冇乜點睇其他題材嘅或者係啦其他嘢咁咯。阿蘇永康咧，我自己會覺得係主題上面咯，主題上面我係會有啲改變嘅，因應唔同時間。即係如果係最開頭一幾年時候嘅創作，咁可能個主題可能簡單啲嘅，真係講TVB 嘅劇情一啲 means 一啲煮個麵你食咁樣已經係有啲共鳴啦，或者講翻啲舊時代嘅即係殖民地時代嘅一啲現今對比，可能就已經係有啲共鳴啦。咁啊，再過咗一啲時間，可能幾年前就會係一啲疫情嘅生活，咁就會好有共鳴啦，好有呢啲故事啊話題性喺度啊。咁在而家可能主題方面係變咗一啲生活態度，係取決可能係社畜啊、躺平啊一啲比較慵懶啲嘅態度係而家比較流行嘅。咁可能我喺主題方面就會改一改咯，係啊，或者做法可能都有少少。因為我都睇得你啲嘢都好密嘅，我覺得你跟得好貼嘅，即係派利是你又即刻會諗到好多派利是嘅嘢啊咁樣。派利是呢樣嘢就咁多年都冇變㗎啦，我覺得係啦。咁我都係咯，我覺得好有趣、好搞笑嘅一樣嘢。咁我又唔係咯，講翻我又唔係賣派利是俾阿保安嘅。咁但係總有一啲可能做保安業界嘅出嚟就會鬧我話我做乜咁小氣咯。咁其實我真係唔賣嘅，我係中意玩下啫，就係咁咯。係嘅，我都覺得係。派利是我好中意咯，佢係越轉越入嘅一個題材。即係每年一個題材可以玩到好盡，係再轉得入啲，講得深入啲，抵死啲咯。我觀察咗佢哋好耐，因為創作人係每到新年有呢樣嘢觀察咗佢哋好耐。因為有段時間我咁係真實噶嘛。有一日初一落到樓下，我明明冇見過咁多人噶，乜個屋苑有咁多職員嘅咩？我唔知嘅，點解咧？連工程部嗰個都出埋嚟指點，你過嚟
抹咗呢度先，快啲整好佢，即咁樣。我從來冇見過，即係呢個係我曾經住過一個地方，樓下真係發生過。你哋有個攻略嘅，絕對有嘅。但係我真係唔買嘅，我覺得好好笑咁解啫。呢樣嘢係啦，我都覺得係一個鬥智鬥力嘅一個遊戲嚟咁樣嚇。但係都好有趣，我覺得係你又夠膽寫啊嘛。係，不過你都會寫明啊，玩下就唔好，大家唔好咁認。咪要係啦，網絡上就要戴啲頭盔咯。咁其實我覺得我驚㗎，即係有時有好多人唔知點解無端端講錯一句嘢，打錯一句字，咁就有冇出現過呢啲大鑊㗎啦？有冇出現過？即係有冇出現過呢啲即係被圍攻嘅嘢？應該未算好嚴重嘅，如果好嚴重，我應該唔會坐喺度，係啦，應該接埋咗㗎啦，係啊。阿 John 應該好少啊，因為佢好貓嘅，佢啲好貓，即係唔會俾人感覺好攻擊性啊，或者好諷刺性。間唔時都有啲無端端有嬲嘅，但係就唔關好題材事，係有時好奇怪網絡世界。咁又實際啲啦，即係話嗱，你哋即係嗱，我自己估嘅啫，未必啱嘅。即係話，我覺得你哋而家一個收入嘅比例應該好大部分喺個 IP 收入嗰度嚟嘅，即係做產品啊，成咁嗰度其實係一個好唔同嘅生意嚟㗎嘛。咁即係點樣去處理呢啲大量嘅，譬如有人揾你合作啊，跟住又亦叫你做商場啊，做展覽啊，跟住生產。啲產品究竟係你哋自己諗咗要做啊，定話係其實係合作方要求你哋去做呢啲產品咧？咁不如俾阿蘇永康講先，因為最近你都做咗好多呢啲產品。你嘅作品入邊，我好多時候都係要有故事行先嘅，即係本身如果我最初心就係做好個 content 先嘅，即係好似大麻城。嗰兩粒心心，即係我點樣出嗰個產品去玩嗰兩粒心心咧？咁係需要故事一個根底去建立到一個生命啊即係同讀者之間有感情嘅聯繫先可以出到嘅。即係如果無端端做一個肥佬嘅公仔，兩個胸前會發光嘅，咁人哋唔會埋單噶嘛。即係呢啲應該係你自己諗出嚟嘅。係呢啲即係呢類產品係你自己諗，即係你係投資人咯。係啦，有呢一類咁樣就係我嘅。咁你話即係整個杯、整張地氈咁呢啲就即係商品化嘅嗰啲係授權咩嚟？係啦，嗰啲係從商品出發啦，就係咁樣去做咯。即係譬如我到後期，即係近排有呢個係大麻城第一個初版嘅樣就係咁樣嘅。係啦，開頭我係自己揾廠做出嚟咧，你見咧右邊嗰啲咧真係慘不忍目嘅。係啦，我有一半都係掉咗㗎啦，嗰啲公仔係啊，所以去到發展到後期，我都係揾香港有啲代理公司幫我去搞啲 product 咯，係啊，因為如果自己去揾大陸嘅廠咧，佢就唔會睬我㗎啦，乜都應承你，考得俾蚊貼，係啊，冇問題啊，我幫你搞，即最後就出咗咁樣咯，係啊。即係你早期嘅商品好多都係自己開發嘅。係啊，咁到往後可能再多啲商業合作，咁就要真係要有其他公司幫我手搞啦，咁樣咯。咁有啲譬如我一個新嘅一隻豬頸斑鳩嘅公仔咁。係咯，呢個係最近推出嚟。係啦，咁都係有，我見你咁都係有故事去。有時有呢啲 product 係要有個故事，我慢慢諗出嚟嘅，即係要覺得有隻公仔原來攣出嚟會發聲，即係突然間 twist 到一樣嘢就去做一樣咁樣嘅產品咯，即係會得意啲咯，同讀者有一個聯繫咁樣咯。所以大部分可唔可以咁講？大部分呢啲周邊產品都係你自己開發。最開頭我諗近年就可能有一半就會有其他合作、其他公司係啊，其他代理去幫手做咯。因為自己就做唔到咁多，處理唔到咁多。即係自己純粹就係諗到覺得有趣嘅就去做啦咁樣。係啦，有時自己做又唔理嘅成本咧，又做出嚟咧就純粹好似自己滿足之後就冇人買就蝕錢。都有呢啲情況嘅。有㗎，有啲係擲咗好耐㗎，賣幾年都賣唔晒。捐俾我哋啦，咁就我幫你散咗佢。係啊，係啦，咁阿 John 咧，我就冇
我哋就冇自己出產品，哦，即係多數都係全部都係授權嘅。全部都授權嘅。哦，而家即係就基本上唔同阿蘇永康自己諗啲嘢出嚟。所以冇推出咁多。哦，即係就算最近年宵，但係你都好多喎，我覺得你嘅商品係相當多喎。都托賴即係因為咁啲客可能自己有自己店鋪，咁有時做完個包裝，即係個店鋪包裝，可能佢產品又會想出少少買一送啊嗰啲咯，即係就唔同咯個模式有啲，即係 license 咁樣。係，所以你主要係做 licensing，變咗就係簽合約。都係簽合約 OK。咁因為頭先我聽阿蘇永康你自己會做咁多開發啦，咁你需唔需要有一個團隊啊？都要嘅，其實有營運啊、行政啊，或者係以一個小企業嚟都有，又唔算嘅，都係 part time 啊、朋友嗰啲成個團隊幫手咯幾多人啊？而家full time 因應 full time 其實都係得我一個嘅唔係啊嘛？ full time，但係其他好唔低調有喎有好多 part time 幫我手咯，係啊，一人分啲工作咁樣，啲朋友啊，或者係以前合作開嘅就幫我繼續做落去啊咁樣咯。所以你都係冇一個自己嘅 office 啦，暫時都唔需要。係啊，主要都係屋企，然之後就或 home office 咁樣。揾啲 part time 係啦嚟幫手。係啦，咁就有長期合作開嘅幫手，去喺生產啊 production 方面幫我手咯。咁亦都有個地方係咁譬如啲擺貨嘅。貨，咁你又去點樣銷售咧？因為你作為投資者啦嘛，你自己開發嘅產品，咁你點銷售咧？online shop 同埋 Online store，每年 online 嘅 shop 年銷都係我主要銷售嘅情況咯。咁咁啱係啦發完新年菜啦，唔係，我餐晏仔啫。唉，真係咁講冇咁講。講笑。咁跟住仲有有時有啲 pop up store 就係授權俾人哋搞咯。咁佢哋搞嘅時候，我咪擺翻啲貨，就供應貨俾佢。係啦，俾翻啲貨寄賣咁嘅形式咯。佢又抽翻我一啲 consignment fee 咁樣咯。係啊，咁係咯，嗱，咁你作為一個創作人，呢啲嘢照計都要人幫你手做噶嘛。咁即係有同事搞嘅。有嘅，係你唔使下下自己出去同人傾啊，因為都即係呢啲工作，我覺得好零碎、好濕碎，你唔做又唔得嘅，唔傾唔得嘅。係啊，有人幫手。如果我做，應該傾唔到噶啦。你見我，所以其實你個團隊其實唔係你一個嘅，係有幾個人嘅好 flexible 咯。即係隨住時間，可能譬如年宵嘅時候，突然間又會多咗好多，我又需要再多啲人幫手，可能就會多咗10個8個咁樣咯。咁平時營運可能就2、3個人幫我手去處理啲日常事務咁樣咯，係啊，咁咯。咁佢哋就會偷雞喺啲返工時間幫我搞。即係佢哋全部都有正職嘅，其實係啦，佢哋全部都有正職嘅，係啦，所以都係幫你手，就當 freelance 咁。係啦，freelance 形式咁啊，都係好學賴有呢好靈活啲朋友啊幫手咯，係啊，好靈活，同埋佢哋又咁啱返到份工，咁可以抽到時間做嘢。可以咁樣去偷時間。阿 John 就簡單啲啦，你都冇啊，兩公婆係咯，你同太太兩個啦。我成日見到你哋夫妻檔啊、展覽。辛苦佢。如果你唔使做開發，簡單啲嘅。簡單啲嘅，即係你避開嗰樣嘢咯。係咁啊，都做到手忙腳亂嘅，即係已經手忙因為得2個人啫嘛。係主要咁就台灣嗰邊就我哋冇店嘅，嗰度就純粹由台灣就佢哋有個 team，香港都係。最近我知道你馬來西亞都 OK 啦喎，開始啦。俾你發現咗，我梗係知啦，馬來西亞我介紹你噶嘛。係都傾緊啊，未知啊，未正式開波。應該會啩。咁下一個嗱，你而家有台灣市場啦，有即係我講香港一定啦嚇。嘗試中啫。嗱，你台灣已經開咗啦，做得唔錯啦。馬來西亞準備做啦。咁下一個市場喺邊度？冇諗啊，完全。即係都係。即係睇下有冇叫做，因為都要睇其實我諗東南亞會好啲嘅，即係比較識睇馬來西亞又係識睇中文啊，台灣啊呢啲。咁其實去到 overseas 呢啲地方咧，佢哋係咪都係一樣係睇翻 Facebook 啊、IG 啊、Threads 嗰啲嚟去？係㗎。即係你去台灣係睇 Facebook 仲多過我哋，好似大馬都係㗎。唔需要太特別過去做啲咩宣傳。即係佢哋好似出個 post 係
嗰個能見度係，即係我唔知佢係嗰啲流量密碼定咩，即係多過我哋香港嘅。香港係好需要你，即係 Facebook 係要你係咁俾錢咁滯。但係嗰邊有咁當然蘇永康嗰啲又好犀利，佢係出個 po 都好爆咁但係即係普遍嚟講，其實台灣係好似易啲嘅呢方面。即係嗰個流量可以上得快，係唔知點解會咁樣。蘇永康，你海外市場嘅係點啊？係冇海外市場嘅，主要香港。唔係因為我都想嘅，但係因為始終咧，因為大麻城阿婆呢啲角色係人物，我本身係因為個 content 係主要係廣東話同埋廣東話嘅俗語啊嗰樣嘢，就比較難啲入到去外地市場咯。即係我係有咁嘅打算。即係嘗試過，會嘗試可能用動物，即係畫呢隻雀，佢入其他市場會比較易啲咯。可能因為嘗試階段咯，又或者係我會之前都試過嘅，將啲 product 去台灣參展咁樣咯，係啊，或者係跟動漫聯會去帶下去外國，去韓國咁樣去展覽下咁樣咯，係啊。係啊，嗰啲我覺得馬來西亞應該會受嘅，係因為都係廣東話嘅市場啦，雖然即係佢哋嘅華人唔係最多啦，但係其實基本上嘅文化都好接近嘅。馬來西亞、新加坡都有少量嘅觀眾讀者咁樣，咁呢啲市場係我覺得係可以去試下嘅。如果營運角度嚟講，係啊，我覺得應該可以。同埋譬如crossover 咯，即係好似阿 John 之前咪同 Hello Kitty 啦，我近早年都試過同水怪咁樣做 crossover， 都吸引到一啲韓國、日本嘅一啲讀者去問一問呢件咩嚟嘅咁樣。即係雖然佢未必係因為大麻城而睇，咁但可能都會增加到少少嗰個曝光率咁樣咯。即係呢個係一個途徑啦，係啊。問一個問題簡單嘅就如果唔做漫畫家，或者唔係做緊而家嘅工作，你估你係做緊乜嘢咧？即係唔係行咗今日呢條路，喺另一個平衡時空入邊，你係會做緊啲乜嘢咧？阿 John，我係非常中意做動畫，即係一定係會動畫嗰邊。其實漫畫係無心插柳，真係因為個動畫作品，不如將啲古仔雕皮期做一個漫畫書啊咁樣，即叫做圓夢啦。咁有出版，有集結成書，好開心。漫畫都好上癮嘅，但係其實即係我諗我個血係即係好中意將啲嘢整喐佢啊。應該係可能我真係好中意睇宮崎駿，或者好中意呢方面，我係好想喺一個角色裏邊注入個生命咁樣嘅嘢嚇。咁但係依家應該唔太難啦。往後如果你 AI 應該可以幫到啦。唔得啊！AI 係因為台灣團隊都叫我做多啲 AI， 即係佢哋其實做咗好多 AI 俾我睇，但係我全部唔得，唔出得。因為你試諗下，如果例如宮崎駿佢係有套作品用 AI 做嘅上映，你已經覺得冇價值㗎，因為嗰個 AI 同一個普通人用同一個 software 寫句嘢出嚟嘅 AI， 即之前都 gen 咗好多宮崎駿嗰啲作品啦。咁其實嗰樣嘢變咗係即係我唔係抗拒 AI， 但係我會係覺得係要做漫畫以外嘅嘢咯。即係例如有啲產品推廣有條片，我當係本來俾個導演去拍嘅，但係而家係 AI 幫到嘅。咁呢樣嘢可以分俾佢做。但係漫畫嗰個點都個手畫要大部分啦，我諗，尤其是喺諗嗰方面，即係你唔可以話 AI 幫我諗個好笑嘅漫畫。會考慮即係話我咁忙，我不如用 AI 幫我整啲動畫出嚟試下啦。可能係其他方面咯，可能係會問下佢即係 AI 整個點樣宣傳呢件事啊？即係你當又用翻宮崎駿可能宣傳到動畫，佢可能用 AI 去睇下 gen 啲乜嘢出嚟，唔知。但係嗰個本質嗰個故事內容都要好大部分係個作者如果唔係，只會你將個作品咧變咗做一個人人都識畫嘅，即係其實佢都可以用。其實你而家喺 AI 輸入叮當做啲乜，可俾張圖佢，嗰個人都做到㗎。咁你只不過變咗同佢完全一樣咯，會變成咁。所以係我覺得有時我哋漫畫人，我覺得有啲特質係我哋手畫可能係錯誤嘅不足嚟嘅，但係嗰樣嘢我哋先有。反而 AI 太完美啦。
咁嗰樣嘢係冇咗嗰個，我唔識講，即係嗰個靈魂啊，係係咁咯。明嘅，我都係覺得我認識嘅大部分畫畫嘅人都係仲係呢種諗法啊。做投資嘅人就唔係咁諗法嚇，但係做畫畫嗰班全部都係做客嗰啲有時 gen 咗個叮當嘅，喂，我整咗個展展覽個樣就係咁噶啦，已經好正啦嘛。咁我就係咁改啊。明白。咁啊，阿蘇永康，如果唔做而家呢個工作，你覺得你會喺邊個層面度咧？會計？唔係啊，我應該因為我冇做會計好耐啦，我應該都係做設計或者廣告咯。但係好似頭先咁講啦，AI 喺度可能遲啲都冇得做嘅。如果平行時空，都會轉去揸的士或者去做保安、去做看更咁樣。保安係啊，可能係啊。咦？呢個都咩喎？攞利是可以啊？係 OK，我已經有晒經驗㗎啦，我已經知道邊啲位可以攞到，應該點樣唔好咁着跡，係啦。問多個老土啲嘅問題先，最後一個問題，嚟緊有啲咩目標？繼續畫落去咯，畫得幾耐得幾耐咯，都係一個目標嘅，都係咁樣噶啦。唔係，因為我點解咁問咧？因為唔知道畫到幾耐噶嘛，即係一個角色其實有陣時有個生命嘅，真係有個生命。去到咁上下，佢或者觀眾唔接受，又或者你自己厭倦咗，其實佢都會完。咁你即係當然可能仲有好長時間啦。咁但係有冇諗過？如果呢一日嚟咧，我就或者我要做定一啲乜嘢嚟去諗定啦咁樣，有冇諗呢啲嘢咧？賺多啲錢先，cap 多啲水先。咁呢個最重要嘅，即係你有咗基本生活嘅，你就允許自己發生呢啲事情。係啊，因為其實真嘅，頭先你咁講，其實我自己都會一直都同自己講呢樣，即係始終每個角色每個 IP 都有自己生命嘅，即係有啲係長啲，即係 Samuel 嗰啲 Hello Kitty 嗰啲可能 last 到好耐，但係過往亦都有啲角色可能10年8載就真係逐漸淡出㗎啦。即係譬如牛仔咁樣，都係淡出咗一輪好耐時間，跟住而家先至再翻出嚟。即係可能有一日就冇人睇淡華城，我亦都要等唔知幾多年之後先至復活翻一陣。即係可能會係咁樣咯。咁而家能夠做嘅就係盡量去我畫到又有人睇嘅，咪繼續畫落去咯。咁到冇人睇就冇人睇，即係冇諗佢住咯。係啊，諗唔到咁多有時。係啊，咁咪真係轉行咯，去揸的士去做，去樓下應徵做保安咯。唯有應該我相信應該唔會咁快出現呢啲情況，而且你到時都可能有好多選擇㗎啦。呢樣嘢我覺得好難講嘅，有時就係頭先講，突然間唔知我講錯乜嘢，遇到一個公關災難就，哇你咁樣嘅，我唔睇你啦咁樣，可能就係咁樣㗎啦。網絡都有機會發生呢啲嘢㗎。係，我覺得係我覺得做網絡。我好多好似我哋呢啲網絡嘅作者 content creator 都會有一種咁樣嘅深層次嘅一個潛意識係驚緊呢樣嘢嘅，即係有時係咁樣咯，係啊。咁我想讚下佢，其實真係做 content creator，即係我覺得佢好肯講啊。係，我有時即係我聽完佢講，我都覺得，我其實有啲嘢係即係壓住咗，降低咗。其實以前咁講啲，但係而家壓低咗，因為可能個商業啊或者其他。但係即係如果作為作者，其實就係要即係你一個無論係電影或者寫作或者漫畫家，其實就係要發聲。係呢樣嘢。係，所以都收斂咗㗎啦。都收斂咗㗎啦。係。其實有啲嘢都唔好講出口嘅。即係其實香港嘅漫畫圈，我覺得其實係好正嘅，以前更加正嚇。即係真係可以透過漫畫講好多嘢㗎嘛，即係好抵死又得，好諷刺又得，一嘢就可以插到你死㗎啦，可以。咁但係而家大家都會比較謹慎咗啦嚇，我覺得係謹慎咗啦。咁好唔好唔知啦嚇，咁但係呢個留翻俾大家自己去思考啦。咁好，咁我哋都進行咗個半鐘，咁都好開心啦，冇乜太過令到兩位講者壓力太大，係咪？冇乜係嘛？唔係，我見到大家都 OK 喎，即係比我想象中，我本諗住好多 dead air 嘅嚇。咁而家留翻少少時間俾大家去提問啦，因為我哋本來係15分鐘嘅，而家可能多少少。如果有興趣嘅就可以發問。
其實我想問下兩位，即係頭先都講到話想即係去推廣去其他市場啦。其實你哋會唔會諗？因為即係以大麻城嗰個 case 做例子就係，其實佢係一個非常之即係香港好 local 嘅文化嘅。譬如可能嗰隻雀仔咁樣，咁其他地方嘅人可能其實唔知你做緊乜嘅嗰隻雀仔。咁但係你即係譬如推廣到譬如我舉個例，或者台灣或者東南亞市場，你有冇諗點樣去迎合當地嗰個讀者？其實佢諗緊乜嘢，或者佢哋當地嗰個文化？譬如好似當地譬如日本咁樣，我舉個例係可能近排好多遊客咁樣，咁佢搭電車可能都遇到我哋，可能喺香港搭到即係搭地鐵遇到嗰啲好荒謬嗰啲嘢嘅。咁你有冇嘗試去諗下啊？究竟點樣推廣嘅時候，點樣去切合當地嗰個讀者嘅諗法，會令到佢哋更加有共鳴？咁你嗰個產品可能會更加成功咧？就係咁。嗰隻雀啦，我發覺咧係好多東南亞地方都有嘅。因為早兩日去泰國旅行咧，星期雀都喺度係咁哦咁樣叫嘅，係啊。咁我覺得呢個可能都會有少少共鳴喺度嘅，但係如果即係講真，我又覺得自己都冇可能可以做一啲 content 係好融合到當地嗰個節奏嘅。咁所以能夠做嘅，只不過係as 一個雀仔，一個動物好得意嘅，由外國人都會接受嘅樣式去呈現出嚟咯。即係我又好難去做到一個即係個古仔好生活化咯，因為始終都唔同市場，我夾硬做亦都可能唔係好啱佢哋個感覺咯，係啊，所以係有少少難度嘅，就係仲係摸索中咯，所以係啊。我都冇乜經驗，其實，但我即係台灣嗰個發展都係交晒俾，即係佢哋都好多意見嘅，佢哋會唔即係會即係翻譯咗啲文字係當地啲人容易明白？會有即係有執過啲出書已經係啦，即係台灣版佢其實執好多。咁譬如啲 IG 嗰啲就有冇改咧？IG 就係佢哋另外一個台灣嘅 platform， 即係而家即係兩個香港。所以應該係有兩個 version 嘅。係，其實盡量就係佢哋希望台灣嗰啲內容係佢哋自己，即係其實而家你見到台灣叮當 IG 嗰啲內容，其實就係佢哋去畫嘅。直情畫都係佢哋去畫嘅。咁得意啊！可以。其實係佢俾你類似授權嘅做法，係，即係俾你 approve。用個叫做即係我俾好多 source 佢哋再去砌出嚟，係。OK。咁啊，咦？阿大麻城你可以參考下，唔係阿蘇永康，我係叫你大麻城添，真係唔好意思。可以參考下。的確係嘅，即係就算你話簡單嚟講台灣咁樣，我自己係寫唔到台灣嘅用語噶嘛。如果唔係就淨係寫得一段書面語嘅作文出嚟，又唔啱嗰個 feel 噶嘛。係要摸索下嘅，我喺呢方面係啊。唔緊要，慢慢一步一步。仲有冇其他想問問題？後邊嗰位小姐。Hello， 兩位好啦。咁想問下兩位咧，喺職業生涯入邊咧，有冇遇過啲即係可能撞橋啊，或者係其實可能同步有差唔多嘅商品一齊喺市場競爭嘅時候，你哋會係即係個心態同埋會點樣處理？因為某程度上嗰啲都可能係會引起少少熱議㗎。咁亦都同埋想問下兩位，可能如果面對有啲負面嘅批評嘅時候咧，通常會點樣去回應？會唔會回應啦？同埋或者係會點樣安慰自己 ？Thank you。負面回應咧有啊，咁我最近用一個方法就係問 AI 點樣回應咯。我就冇，即係除非佢嗰個建議係好有用。如果唔係，我覺得就因為我個心情畫畫係好開心噶嘛，咁有時但係有一啲回應係即係無厘啦間唔關事嘅，突然之間就即係可能佢壓力大會插你一刀咁樣，咁我都會睇嘅，然後我就問 AI 點樣回應佢，咁佢就用一個好幽默嘅回應，我就 paste 翻落。咁 AI 都幫咗你喎。AI 反而咁樣係有用嘅，我覺得大家可以參考。咁撞橋其實都有試過嘅。即係例如我唔記得有一篇好耐之前漫畫撞咗阿 Cousin 嘅橋，
咁我咪 PM 翻佢咯。我話唔好意思啊，同你畫嘅咁似嘅咁樣樣。咁佢話唔緊要。咁其實好小事，因為我哋行內，我覺得香港好好嘅咁叫漫畫圈嗰個氣氛，咁所以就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負面批評，我諗我自己會盡量，即係依家會可能化咗少少嘅。早幾年可能我就會駁翻轉頭嘅，咁但係而家可能我都會 step back 或者揾其他人幫我代答咯，即係話揾助手啊，或者揾我啲part time 幫我手諗點樣答好咯。咁我自己唔會答，都會處理嘅。我自己答就會燥底嘅啦，答下係啊，或者官式啲，多謝你嘅意見，多謝晒咁樣咯，即係唯有係咁樣咯。如果唔係越答越多，就會變咗拗落去又冇乜意思，係啊，同埋好花時間花心力啊，係啊，即係盡量自己會唔好睇啊，係啊，有時我會係咁樣，我自己會我當見唔到算數啦，呢啲係啊，我唯有係咁樣啦，係啊。撞橋其實周不時都有嘅，又或者係撞橋嘅話係即係睇情況咯。有時係有啲係你睇到係真係撞嘅，有時咁啱，即係譬如嗰樣嘢好 ad hoc 嘅熱話，咁一定係你撞我，我撞你嘅啦。呢啲係冇辦法噶啦。咁至於係咪抄襲，有時就要 case by case 咁睇咯，好都少嘅。其實如果係真係好立心抄襲，但係如果你產品又會撞嘅，都會發生過嘅。有時有啲熱門嘅產品，而家好多時候我撞人，人撞我都會有嘅。咁亦都有啲疑似抄襲嘅情況，咁但係都冇辦法，冇乜好講噶啦，唯有自己做好啲咯。即係我又冇攞專利，係咪有啲嘢同樣咁樣人又出我又出，咁係咯，都係唯有自己做好啲嘅，盡量去做。係啊，聽唔聽得清楚 ？OK， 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金剛 fans 嚟嘅。咁我想問咧，你哋點樣揾個突破點咧？創作嘅時候，咁會有機樽嘅嘛？點樣揾個突破點，衝出個突破點咧？都問得好好，要諗下呢個諗唔同嘅題材咯。唔係有時咧好得意嘅個生活轉變，因為我比較當日記咁樣去處理。咁例如最近有小朋友又會有一啲以前冇掂過嘅題材去嘗試。咁我諗隨住個年紀又會有唔同嘅感受咁去咁你有冇寫日記啊？其實我冇㗎。我以前有好似蘇永康咁，我自己有本簿袋住寫低啲題材。小氣簿嚟嘅本。唔係小氣簿嚟嘅，係一啲即因為又成日一唔寫低唔記得咗啲好似以為好好嘅橋嗰啲。咁係啦，咁答翻個問題就係即係我諗隨住變化咯，可能有時第日個女再大嗰啲，可能有啲嘢佢同我互動到咧，反而佢畫啲我畫啲咧，咁可能嗰個樽頸又突破到咯，咁。講翻我係有個小氣簿嘅 album， 邊個批邊個鬧我咧，我係 copy 晒 cap 低晒嘅。但係我係等到一日，如果我譬如中咗六合彩咧，我先會鬧翻去轉頭嘅。又幾咩？都係一個動力嚟嘅。樽頸位頭先之前都講，我長期都有樽頸位嘅，我覺得自己係啊，咁都係要靠不停同人傾啊，或者係咁諗下，即係唔好話為咗諗一樣嘢而諗咯，即係可能要輕鬆啲面對咯，或者係由佢咯，即係亂嚟啲，咁每次就會可能就會撞到一啲新嘢出嚟咯。即係我自己成日覺得就。即係如果講笑話，咪講99個唔好聽，可能第100個就會好笑咧。即係我笑自己咁樣諗。我呢個我都想即係問一問咧，即係其實笑話有陣時你笑啫，人哋唔笑。咁你有冇話喂我諗咗個橋，我會俾啲助手啊或者啲拍檔睇下先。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咁樣會唔會有呢樣？有嘅，我成日都會做呢樣嘢。成日都會做，成日都會有嘅 send 俾唔同嘅朋友啊，唔同嘅團隊嘅朋友幫我手一齊睇下邊個好啲，邊個得意啲，或者邊張圖適合啲，即係都會有呢樣嘢嘅。OK，即係都唔係話好任性地，我寫完就掟出去啦咁樣。
係因為早期我都試過，長期都係自己講自己笑，然之後得自己笑啊嘛。係我係試過好多咁嘅情況嘅。係寫笑話，我覺得好難，真係好難。同埋好多時候都係創作呢樣嘢，就係自己通常越擺心力嘅嘢咧，都係衰眼嘅。係越唔理咧，越求其咧，就反而會有一啲意外嘅效果嘅。呢個即係好多時候都係會咁樣嘅。呢個心法好緊要，我覺得好緊要。仲有冇其他問題？大家兩樣嘢想問咯，Hello。咁咧頭先你哋講 crossover 啦，咁我覺得呢個想問多啲啦。如果你話喺香港，你哋之前嘅 crossover 都係一啲比較知名嘅 character 咁啦。如果話喺香港我都想有啲 crossover 嘅嘢，你哋會唔會話想自己都有啲對象或者係啲嘢係想同嗰個角色或者某啲嘢係 crossover 嘅咧？或者係會唔會大麻城同叮當 crossover 咧？有冇試過其他嘢？咁呢個第一啦。咁第二就係如果我係一個新人，我係有一個新嘅公仔，我好想好似你哋咁做一個 content creator。我有啲乜嘢係好緊要，我一定要去每日都實踐，或者係一個目標去實踐嘅咧？答第二題，crossover 就即係隨緣嘅。咁第二個問題係 content creator 點樣開始？我自己經驗又係可能我比較老餅，我都係去翻紙媒嗰個年代，就係、或者儲喺本簿嗰個做法，就係即係唔睇其他內容，而係專心寫自己嗰個古仔啊，或者想講發表嘅嘢。呢個係其中一樣。當然而家其實都要有啲要應付翻最近嘅題材，但係我諗可以攞個 balance 係講啲定期自己想講嘅嘢啊，有一啲又貼近時事嘅。因為如果唔係就變晒新聞報導咁樣係啦。咁啊，所以都有少少自己嘅嘢喺裏邊咁咯。係我諗亦都係第二題先，就係都係要做咗自己中意嘅嘢先咯。即係會有冇話唔需要太特定一啲嘢係限到自己好辛苦嘅。有時咁啊，如果俾我有多一次，我可能我都未必畫到今日咁樣嘅。如果重新嚟過，我都係好多時候都係撞下咁樣撞出嚟，咁啱咁嘅機會先至畫到一個大麻城出嚟。要我重新諗多次，可能都未必作到一個咁嘅角色出嚟。即係好似開頭我都係畫自己做主角啫嘛。我每日都係畫下自己中意或者自己唔中意嘅事，揾啲我中意嘅嘢講下，或者我想鬧嘅嘢鬧下，咁樣去繼續咁樣做。然之後大麻城只係一個配角啫嘛。但係因為一啲緣故，即係 WhatsApp sticker 或者因緣際會，啲人又中意，咁先至大麻城先至成為咗主角啫嘛。即係我覺得就係通常都係順住自己個心去慢慢做咯。即係通常都係我覺得就係咁樣咯。如果你話好想去做某啲嘢，一定要咁樣做咧，反而就個動機太明顯，可能唔知點解有時做呢啲嘢可能。啲外間其他人就會可能 feel 到一種咁嘅好有 purpose 咁樣做咧，就唔會好 buy 你嘅。咁但係如果當你可能好隨心、好發自內心咁做咧，可能就會受到某啲人嘅中意啊咁樣咯。我自己覺得係咁咯。咁至於都係 crossover 都係咯，阿莊咁話隨緣，或者我要揀啲大家啱 feel 嘅，即係唔係話純粹係好為咗 crossover 而 crossover， 即係佢阿叮當同 Hello Kitty 咁兩隻貓係好順理成章咁樣去 crossover 噶嘛。咁當初早2年我想揾水怪做一個 crossover， 都係因為我細個好中意呢個角色，我有本紀念冊我 keep 咗好多年，咁有咁嘅機會出現，咁我咪嘗試去聯絡，嘗試去做咯，就係咁啦。有冇朋友想問問題？小妹妹突然之間，大麻城會唔會有女朋友㗎？佢揾緊，暫時仲未揾到，係啊。為食妹唔係佢女朋友啊，澄清一次。個小麻城點定位啊？其實話呢個問題咧，我自己都諗緊啊。小麻城嗰個原意係大麻城嘅小朋友版，但係
佢係某啲原因，佢係可以時空穿越咁樣喺同一時間大小麻城係同一時間出現嘅。未被污染前嘅版係啦，本嚟嘅。係啦，係啦。所以係理論上大麻城同小麻城係同一個人，但係佢哋又唔係同一個人，係啦。所以我係未諗到點樣定位嘅，係啊。好遠啊！呢個係再睇下先。啊，你當平行時空咁樣咯。我都係咁諗過。係啊，係啊。我最初以為佢係講細個嗰陣，唔係佢睇下，突然間佢兩個同時間出現。佢原本嘅設定係大麻城嘅小朋友版嘅。係。咁但係喺其中一集嗰度，阿婆係求呢個觀音娘娘帶翻一個正直善良嘅大麻城翻嚟，所以佢就喺小時候嘅時空帶咗一個小麻城翻嚟，係啦。呢個係原本我嘅設定嚟嘅。唔係佢係有即係雀仔擔過嚟噶嘛？係咪啊？雀仔擔過嚟嗰下咧係大麻城嘅 BB 版，係其中大麻城身世之謎嘅其中一個故事，係啦。好，有得發展，有得發展。係。我哋再次多謝3位嘉賓啦，亦都好多謝大家參與今日嘅活動。我哋想請現場觀眾咧花少少時間幫我哋填一填網上問卷，話我哋知咧你哋對今次系列嘅活動咧有咩諗法啦，又或者之後會想睇咩內容。有興趣重溫今日嘅講座嘅話咧，可以留意翻我哋香港文化博物館網頁啦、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頻道。係，thank you，再次多謝各位。